呢部咧就係聖家6233，打底線點樣打嘅咧？嗱，首先放咗個線芯落去啦，跟住咧就將佢咧扣落呢個扣嗰度，經過呢個結仔，左邊入又得，右邊入都得。咁跟住咧，順時針翹4個圈，將佢撥去右手邊，咁就可以打㗎啦。試多次。呢度扣落去呢度，繞幾個圈咁就得㗎啦。撥去右邊，咁呢個碌嘅右手邊咧，可以將佢撳咗入去，咁跟住咧嗰支車針就唔會喐㗎啦。好啦，穿線啦。穿線點樣穿咧？嗱，首先咧，穿線嘅第一個動作咧，就將隻靴提起咗先，嗰個壓腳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呢架車就比較易啲嘅6233。嗱，跟住咧都係入呢個扣度啦，入一入去。嗱，咁咧左右手都捉住條線，唔好放手，拉緊啲佢，然後就向下拉。落到嚟呢度咧，佢有個轉嘴㗎啦，屈翻上嚟。嗱，大力少少，聽到會嗒一聲咧，咁就即係佢入咗去呢個裏頭個夾仔嗰度啦。再跟住沿住呢啲罅咧，咁樣向下拉，嗱咁啊可以做好咗㗎。好啦，穿線啦，穿線咧就係前邊穿去後邊。好啦，穿好啦。嗱咁好啦，講下啲車針啦。嗱，呢啲咁家庭車嘅車針咧，就一邊平一邊圓嘅，就唔可以用全部都圓嘅。如果全部圓嗰種車針咧，呢啲車咧唔啱用。咁當你要換針嗰陣時咧，就記住啦，車針咧面對圓嗰邊，如果面對平咧係車唔到嘢嘅，一定要面對圓。好啦，入底線啦，拉近少少。入底線點樣入呢？首先呢，線尾就喺個線芯嘅左手邊，呢個線尾喺左手邊，就將佢咧放咗落去，個梳仔嗰度，跟住咧就將呢條線咧由前邊呢個罅隙嗰度，呢度佢有兩個罅隙嘅，前邊第一嗰個右手邊嗰個就一路撥去左手邊，咁啊入好咗㗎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就係吊條底線上嚟啦。嗱，吊條底線上嚟，首先咧就揸住條面頭嗰條線，揸住面頭嗰條線定嗰個車輪，車輪咧係逆時針方向，即係意思話咧向自己嗰個方向擰，車針擰咗落去，然後上翻嚟就為之一周啦。咁咧一扯咧佢就會上到嚟㗎啦。然後咧揾個鋥仔咧就將條線咁樣撥一撥佢，就撥咗出嚟啦。咁見到咧呢度有條線咧打洞咁樣透上嚟咧，咁就係正常㗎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將呢條面頭嗰條線咧，由呢壓腳嗰條罅嗰度，左手邊嗰邊就撥咗去右手邊，唔係撥去後邊，由左手邊呢條罅向後撥咗去後邊。好啦，咁可以閂翻埋把板啦。咁咧就擺塊布落去啦，順住咁樣推向呢架車嘅後邊推，然後咧就紮實塊布，跟住咧將支車針咧篤實佢，咁可以踩㗎啦。